就算做咗平安紙都唔可以安樂晒㗎。上一次我哋講到兩老最終將個重任交咗俾大女，但係其實細佬妹咧可能會有 hard feeling 嘅喎，從中仲有一啲風險添。首先咧，我哋必須要減低平安紙被推翻嘅可能性。咁當時我哋兩夫婦咧就決定就揾一位係有公信力嘅律師啦。咁同時我哋亦都需要揾醫生嘅，因為我已經過咗70歲，我需要有一個精神科醫生去證明我哋兩個人係精神狀態係絕對同常人無異，咁樣先立呢一張平安紙。第二，大女咧將來就會管理晒所有嘅資產，但係如果佢自己都有咩事嘅時候咧，細佬妹就冇人照顧啦。咁所以我哋都會建議翻佢做平安紙啦，或者有信託功能嘅保障計劃，定期咧就會將生活費支付俾佢哋兩個，保障翻佢哋嘅將來。第三就係兄弟姊妹之間嘅感情啦，但係呢方面咧兩老都好貼心嘅。我會留翻一啲我親自手寫嘅文件嚟到交代我點解要咁樣做，話俾其餘嗰兩個聽，媽咪唔偏心。其實呢個做法係為所有嘅人去諗。如果你哋有多過一個仔女，但係又唔知點樣安排，隨時 DM 我哋啊，我哋一齊幫你度掂佢。